整過呢個清湯牛腩，相當好味。咁又試過整呢一個滷水牛肚，又係好好味。咁今日咧就整清湯牛肚，淨係齋牛肚啊，覺得好似寡咗啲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買咗啲牛筋，少少牛筋。咁啊呢度有個牛肚就係急凍㗎啦，咁啊所以要解凍啦。咁我揾啲鹽水浸下佢咯。啲牛筋啊洗一洗佢，咁跟住咧就一陣間稍後出水。至於蘿蔔咧，就最好同街市啲菜檔熟啦，咁啊叫佢幫你揀咯。如果唔係好肯定嘅，如果係自己嚟嘅咧，就最緊要揀啲重手嘅，重手即係水分多。咁蘿蔔咧就有個少少嘅巧妙之處，就係佢蘿蔔個皮咧嗰個啲 fibre 嗰啲纖維好厚下嘅，咁所以咧蘿蔔就唔好慳。唔好就咁刨一浸，刨兩浸，即係刨兩個圈，咁咧就可以將厚嗰陣 fibre 刮走咗佢噶啦。咁啊，好似嘥少少，但係好食好多咯。即係咁樣一浸嚟夠。嗱，刨咗個圈啦，再刨多個圈，你睇到？啲白色嗰啲咧，深色啲嘅咧就會刨走佢嘅，咁就會見到啲比較淺色啲啊、半透明嘅咧，咁就啱啦。咁蘿蔔就咁樣切，滾動個蘿蔔，咁就叫出嚟會差唔多啦。咁而家就將啲牛肚同埋牛筋出水，咁啲牛肚頭先揾鹽水浸過解晒凍啦，咁而家就可以凍水擺佢落去出水。啲牛筋一樣啦，擺埋落去，咁啊揼嚿薑，冚蓋，等佢滾，水滾啦，就基本上水滾咧，再煮多佢分零鐘咧，就可以熄火撈佢出嚟㗎啦。出完水之後咧，就揾凍水洗一洗翻佢，過一過咗佢面頭嗰啲血啊污糟嘢去。咁過幾次之後就擎翻乾水佢，抹翻乾啲水佢。準備整個清湯都需要幾多嘅香料㗎噃，一粒乾葱，咁啊2-3粒蒜頭，咁啊即刻會炒後切幾片薑，有啲葱啦，咁啊另外就有啲芫茜啦。咁仲跟住咧有一條咁多嘅肉桂，唔好太多，因為肉桂啲味好濃。幾片呢啲月桂葉、花椒、八角。咁好多時咧啲朋友問我，咁即係落幾多啊？咁其實老實講啊，我次次落都係大約㗎咋。你問我落幾多，我真係唔係好知。咁有啲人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寫埋個食譜出嚟？我話我寫食譜咪少許花椒、少許八角咯。咁佢話準確啲得唔得啊？準確啲啊，是但啦。咁啊呢度我準確啲啦。我頭先稱過嚟，呢度2克。花椒咁啊，大約其實2茶羹到啦，2 gram。咁呢度八角咁啊，其實都係就係向茶羹到啦，重少少4 gram。咁呢度咧就丁香，少少丁香就1 gram。蒜頭咧搣咗衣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薑切片，乾葱。搣咗啲衣佢，唔要，唔要，搞掂。葱、芫茜洗乾淨佢之後，個頭都留翻佢，要嘅，因為我陣整湯用。咁呢啲成大棵，搞掂。嗱呢度咁多濕濕碎碎嘅香料咧，咁啊，如果倒實落煲湯裏邊咧，咁啊都幾麻煩㗎，因為成煲湯都係呢啲你唔會食嘅香料。咁你到時你食嗰啲油牛腩，或者你想攞啲湯我嚟，即係有少少湯我嚟飲啊，或者我嚟做其他嘢啊，綠菜啊，咁你就好多呢啲濕濕碎碎唔想食嘅嘢。咁簡單起見咧，全部揾個呢啲煲魚湯嘅袋，全載起晒佢。咁開始燜啲牛肚同埋牛筋。咁啊，首先揾個煲燒熱佢，落少少油。咁個鑊熱啦，就擺啲牛肚同埋落牛筋落去。咁
咁啊手手係咁以辣一辣佢咁就好啦。咁辣一辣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加水。都要加幾多水㗎？要加到浸過晒佢咯。咁頭先嗰包香料揼埋落去，落啲紹酒，咁啊冚蓋等佢滾。咁而家滾啦，咁就可以加埋啲蘿蔔落去。嗱，三樣嘢喺裏邊，3樣嘅時間都會唔同嘅。蘿蔔咧，大約1個鐘頭到搞掂㗎啦。牛筋我估計1個半鐘，牛肚啊2個鐘以上。咁所以咧就分開唔同時間去處理佢，落少少鹽落去，等佢有個基本嘅味道。咁啊，最後先再去試味控制佢。咁而家落定少少鹽落去。咁呢個時候就閂細火佢。1小時後翻嚟睇睇啲蘿蔔，幾乎唔記得，咁啊跟手落就冰糖落去，咁啊冚埋佢，1小時後翻嚟，夠咗1個鐘，逐樣檢查，啲蘿蔔基本上 OK 啦，可以撈佢出嚟先。咁當然啦，你又可以個做法咧，就係首先。即係最尾先落啲蘿蔔嘅，咁但係我想早啲落咯，因為早啲落啲蘿蔔出味㗎嘛，咁令到個湯咧個味道好啲咯。咁但係又唔想煮太耐喎，因為煮太耐啲蘿蔔會熟嗰頭喎，會爛嘅喎。咁所以1個鐘咧就撈翻起撈呢啲蘿蔔。咁跟住咧就檢查下啲牛筋得未？啲牛筋都好似幾腍喎，因為薄身啊睇嚟似乎都掂喎。very good， 牛筋就得啦，咁牛筋都可以撈起佢啦。因為啲牛筋比較薄身，如果你炆啲牛坑腩咧，就1個鐘未必得。咁係咁噶啦，炆到咁上下咪試下佢咯。咁其實而家啲牛肚都可以吉起佢睇睇，剪滴咁多嚟試一試，咁你會大概有感覺知道佢有幾耐咯。咁而家睇落就應該未得嘅，冇錯啦。牛肚咧，我估都仲要炆多成粒鐘啊！咁啊繼續慢火炆咗1粒鐘，咁又炆多1小時。我睇下啲牛肚點樣。睇落就差不多啦，因為追落去嘅感覺都已經唔同咗啦。OK 啊，可以啊，爽爽地。再炆咧就會太腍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將啲牛肚都撈埋出嚟，因為咁樣攤佢咧就容易啲切咯。咁啊拎晒出嚟攤佢。咁呢一袋嗰啲香料咧，基本上都可以攞埋出嚟。咁啖湯啊非常之正咯，啲蘿蔔擺翻落去 keep 住，令到佢暖，同埋就可以熄火。咁啊切定啲牛肚同埋牛腩咯，啲牛筋。咁啊唔好切太細喎，因為如果太細咧就冇得食嘅喎，冇乜咬口嘅喎。啲牛筋、牛肚就切好晒，一陣間咧就上碟。嗱，首先將蘿蔔擺晒喺底，跟住再鋪啲牛肚同埋嗰啲牛筋上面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咁食之前咧，灑翻少少葱花，就切咗啲芫茜，再灑少少芫茜上面，咁就可以上台噶啦。